喂，請問你係咪梁君豪啊？我係。中大新亞書院迎新營打俾你㗎，我叫 Carrie，係你嘅祖媽，想提翻你咧，嚟緊23號就係大 O 啦。我記得啊，星期3啊嘛。冇錯，你記住朝早8點半嚟到大學站運動場集合，上到嚟 NA 咧你就認住白色衫嘅人，佢哋同你一樣都係屬於四驅兄弟大組㗎。四驅兄弟，你等我抄低佢先。有冇話咧我要帶啲咩入 camp 㗎？嗱，你聽住啦喎，要帶牙膏啦、牙刷啦、拖鞋啦、風褸啦、毛巾啦、水巾啦、紙筆啦、沐浴露啦、洗頭水啦、護髮素啦、瞓覺衫啦、洗面乳啦、八達通啦、蚊拍水啦，仲要帶多兩條褲添喎。我細佬都唔使帶咁多嘢嘅喎。話明大 O 啊嘛，梗係要帶啲㗎啦，個袋。我係咪要笑㗎？切，隨便你啦。係咧，你有冇英文名或者花名㗎？叫阿 Ken 啦。好啦 ，Ken，到時見。到時見。啲顏色大咗啦，紫色、綠色嗰啲點揾翻啲邊組啊？你邊組啊你？你嗰邊睇下啦你。唔該，係咪四驅兄弟？係啊，歡迎你啊！我哋而家會同你翻大眾基地先啊，呢邊啦。好啊。咁你好快會見到你個靚仔大 O 獎噶咯喎，係咪好緊張呢？幾啦？咁話時話，你知唔知自己邊個細組㗎？唔知啊，不過祖媽叫 Carrie 啊嘛。咦 ，Carrie 啊，靚女嚟嘅喎，恭喜晒喎！做乜事？好正。大家好啊，我叫 Carrie 啊，係你哋最 elegant 嘅祖媽。你個做乜 elegant 咧，我就好難講噶啦。不過我就知道呢個係我哋呢43期嘅組織啊，你哋記得帶住佢周圍走喎。好，傳住我組織先啊，大家不如自介下自己先啦。大家好啊，我叫阿 Ken， 我讀農務管理㗎。阿 Ken。大家好，我 Daisy， 我讀 PC 嘅。Daisy。阿希嘅讀系統工程。阿希。到你啊。哦，大家叫我做 Carol 啦，我讀 M-Pro 㗎。Hi。我哋大隊長嚟咗喎，大隊長有嘢講，我哋望一望嗰邊先。歡迎各位四區嘅 Freshman 加入咗我哋今年新亞 O Camp 裏面最爆嗰個大組。大家都知啦，今年新亞 O Camp 嘅主題就係動漫啦。其他組同我哋爭一大截啊！嗰啲千年咩喎，你當你自己英女王咩？仲有嗰啲咩超人，你擺兩隻鹹蛋上下我就話你超人啦，超！好，事不宜遲，等我同其他組爸媽教大家釘一釘大組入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4、3、2、1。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o， 去吧，再沒有問號，拋去一切的憤怒，堅決相信終可創出我道路，對目標進發，向着前去衝。可唔可以衝快啲啊？係咪要發埋個裝先出嚟啊？喂，我哋咁多人一齊翻嚟咁上下㗎啦。唉，算啦，反正早爸都係叫我哋12點先翻學，我眼驚。喂，今日咧同啲公婆玩咧，見佢哋玩得咁開心，我自己都好滿足。我估唔到一包餅乾一條毛巾氹到佢哋開心。咁都要靠你呢個禁色教你翻去 MC 先得嘅。唔係啦，據我話多得 Carol 姐獻唱徐小鳳舊歌，真係還夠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抹乾眼流淚，亮晶的眼淚。哦，原來你哋識唱嘅，今日有屈人唱。咁你唱得好聽嘛？真㗎，多謝。我返房先啦，陣間再落嚟玩啦。希啊，我覺得咧識到你哋班組咪真係好。點解嘅？好啊，我覺得你哋個個都好 nice 同親切。係咪 Carol 姐對你親切咋？總之唔同細佬啦。唔知我哋第日開學之後仲會唔會成日見呢？諗咁多做咩啊？快沖埋個涼，留翻啖氣，聽日4點半先 PUC 啦。好啊。食
咁你今晚成晚食燒都冇乜表情嘅。Ken 啊，你覺唔覺得咧，我有啲頹？少少啦，不過四院會師都唔代表啲咩嘅。我今日見到佢哋咁嘅樣咧，有啲失望啫。喂，啲衫洗好啦。咦，你哋仲未瞓嘅？喺度傾咗啲咩啊？冇，傾下閒偈啫。阿希話今日過咗四院會師之後，覺得 Annie 好頹喎。唔係啊，我都唔係咁嘅意思。我明喎。咁其實係咪真係？我都知道會問呢個問題㗎啦，但係有時咧有啲答案咧就要自己去揾嘅。俾你嘅。咦？呢張咩？玩埋就早啲瞓啦。喂，呢度。答案唔容易揾，但係經過付出而得到嘅答案就變得更有意義。至於 NA 究竟係點，每個人都有唔同睇法。如果你覺得佢係頹，佢就自然係頹。有一樣可以肯定嘅係，只要你哋仲有信心，你仍然會為你身為 NA 人而驕傲，你依然會喜歡呢個地方。咁你有冇信心啊？我有啊，你呢？咁我哋一齊搞好佢啦！